大家好，我係 Mr. So， 今日為大家講呢就係 S4 Mastering Mathematics Exercise 1B Question 41。睇睇題目啦。A. Express 5 minus 5i over 1 plus 2i in the form a plus bi。第一件事要提醒大家啦，呢個所謂 a 加 bi 呢，其實就係 complex number 嘅，就係分開 real parts 咧同埋 imaginary parts 嘅。亦都係啦，我哋會將佢做 rationalization 咧，有理化啦，就係目的咧就係透過 a 加 b 乘 a 減 b 咧出現咗 a 二次減 b 二次嘅。當 2i 二次咧，佢會產生咗負4嘅，下格咧就再無根數，就係得翻啲 real number 啦。之後將本來係 i 二次嘅地方啦，換翻個負1佢啦，拆翻做兩個份數啦，我哋就話啦，所以咧 z 咧就會等於負1減 3i 嘅。A 部分都講完㗎啦，睇埋 B 部分啦。Hence, find the complex number set such that 1加 2i 乘以 z 等於 i 減1。佢又俾咗呢條等式你，就話要我哋翻 z 啦，即係將 z 寫成為主項啦。咁簡單啲咪即係將1加 2i 除翻過去咯。一睇本身 Part A 嗰個數字5減 5i over 1加 2i 咁似嘅，爭啲乜嘢呢？同學及唔及到呢？係啦，係爭負5倍嘅。我左右手就成負5。當你及到係爭負5倍嘅時候呢，你左右手就會成負5啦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就會出現翻 A 本身嗰個答案嘅。OK， 咁我哋當然唔會再經一輪運算啦，就直接寫呢嗰個份數呢，成為咗負1減 3i 啦，左右手除以負5啦，就會得出最後答案 C 等於1 over 5加3 over 5i 嘅啦。好，咁好多謝大家收睇啦，再見，拜拜。